各位觀眾、各位朋友、各位英詩嘅客戶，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有關於英國，我哋有時會見得到咧喺前院或者後院咧就會有啲擋土牆。通常擋土牆咧，佢哋嗰個情況咧就係一啲，如果你間屋咧係一個斜坡或者微微斜個土地上建造嘅話咧，就好多時有機會有擋土牆出現啦。所以今次咧就想同大家探討下有關於英國花園入邊咧嗰個擋土牆嗰個工程設計啦、結構啦同埋材料方面嘅安排嘅嚇。咁所以咧今次咧就大家慢慢用心聽下，因為咧可能講得會比較仔細啲，尤其是咧講到工程嘅部分咧，我就用翻以前啦，即係讀大學嗰陣時咧有科 Building Technology 嘅其中一部分咧，有關於擋土牆嘅概念，咁想同大家分享下。當然亦都係一個簡化版嚟嘅嚇。咁啊，用一個引子啦，咁係呢個我哋就係為一個客戶咧，我哋管理嘅物業嚟嘅，咁咧就處理一個擋土牆嘅問題啊。咁我就講一講啦嚇。咁呢個擋土牆咧，就首先咧就呢個擋土牆就係佢嗱呢三幅相入邊，佢本身咧係一個少少斜坡依山而建嘅物業群嚟嘅。物業群咧即係話嗰度有一系列嘅物業咧，其實都係一個喺小斜坡咁樣。咁呢間屋上邊咧仲有一間屋，再上面仲有間屋啦嚇咁樣。咁呢種屋咧有個特別情況咧，就係每逢落雨嗰陣時咧，個水量會多嘅。水量意思即係流落嚟啊，無論喺嗰個表面嘅 surface water 又好啦，或者咧地下水，佢經一啲泥土咧索落嚟嘅話，亦都好，咁亦都咧嗰個水量會多，引致咩問題咧？就好似咁樣啦。佢後邊咧，佢呢個位就斜坡咧，後院咧就係高，間屋咧就係中間位，前院咧會再低啲。咁每當落雨嗰陣時咧，佢係會多啲雨水去流落嚟嘅。咁本身咧佢後院咧就全部都係草啦，咁其實咧就唔係好多 surface water 喺表面咁衝落嚟，因為本身草地泥地咧佢係有能力吸收，叫 soak away 嚇。咁呢個咧叫泥土吸收嘅一個 terms 嚇。咁嘅話咧嗱，啲水索咗落去，小雨嘅 OK 可以索完之後再索落個深層次個地下。如果當大雨嗰陣時，又或者啲泥土本身佢係黏土重嘅，咁佢個索水性會低啦，疏水性會低。咁嘅話咧，就嗰啲水咧就會積咗喺呢個後花園嗰啲泥層入邊。咁喺嗰個擋土牆，如果佢個設計唔係一個好標準，或者跟到一個 British Standard 啦相關嘅標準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可能去到好大雨時，咁佢嗰個擋土牆咧未必承受到嗰個壓力啊。咁好似呢個 case 咁樣，咁呢個情況咧，佢係有一個擋土牆嘅。原有嘅擋土牆咧，就佢本身係因為一層嘅擋土牆啊。咁一層咧，佢係如果當然我冇話佢完全唔得嘅，但係咧，當嗰啲水量大，加上咧嗰個草嘅草根越生越多向上膨脹嘅話咧，佢將嗰個水壓咧就提高咗，咁令到擋土牆咧就好似呢啲情況噶嘛，佢已經大概有1/3度咧擋土牆咧佢已經塌咗落嚟嘅。咁呢種情況咧就係基於嗰個泥土索咗水之後咧，泥本身嘅壓力唔係好大，泥入邊加水個水壓先至大啊。咁啊睇下另一間屋個 case 嚇，咁呢個情況咧就係另一間屋，咁就先睇下右邊呢張相啦。右邊呢張相嘅話咧，咁佢嗰個本身佢係用一個 concrete 石屎做一個擋土牆。咁呢個擋土牆咧，佢就因為種植咗一啲植物喺度。植物當佢生長嗰陣時咧，佢啲根會膨脹，同埋咧會周圍生長開去嘅，咁所以咧就掙爛咗嗱，呢個位掙爛咗呢個擋土牆。左邊呢個情況咧就係佢擋土牆咧就係使用一啲木做嘅擋土牆。其實木做擋土牆冇問題㗎，因為跟標準咧可以用木一啲叫 treated 嘅，即係處理過嘅木咧做一個擋土牆係可以㗎，OK。但係問題咧就呢啲木咧佢係要定期咧要維修，同埋咧加翻一啲防濕防潮嘅 treatment 落去先得嘅。如果唔係咧，佢最終啲木都係腐爛嘅，係咪？尤其是佢接觸泥土啦、接觸水分啦咁樣。咁呢個情況啦，呢個情況就睇到啦，嗰啲木咧已經塌咗落嚟啊。咁呢單工作咧亦都係跟手後邊會講會處理嘅。咁呢啲情況咧，其實嗰個擋土牆咧本身好彩佢唔係話太高啊，但係咧佢牆身搖搖欲墜，
如果有啲小朋友側跟玩緊，一個唔小心咧，擋土牆可能真係砸到，會引致受傷㗎嚇。咁呢個真係對住戶，尤其是小朋友咧係有危險性嘅。咁呢度咧就係講下呢個擋土牆要點樣處理啊。頭先講咧就單層磚牆個擋土牆咧，我哋咧其實就有幾個處理方式嘅。咁第一咧，我哋將舊有擋土牆拆咗啦，咁睇得到係佢一係加厚咗擋土牆，此其一啊。第二咧，個泥土佢嗰個profile 即係咧佢嗰個形狀啊，佢個草地形狀咧，我哋都處理咗嘅，令到咧佢嗰個含水製造水壓嗰個位咧就減到最低。咁呢度咧我哋就已經處理咗啦嚇。咁當然疏水亦都係一個好重要性嘅問題啊。咁疏水咧亦都係有啲技巧喺度嘅。咁就之後有機會再慢慢再講下。咁我講到大概點樣處理呢啲危機性嘅問題先嚇。咁呢間屋咧就我哋已經處理好噶啦。咁亦都有租客入住咗添。好啦，咁啊講多深入少少啦嚇。咁呢度咧就係如果擋土牆啊。如果從一個工程結構學方面嚟講咧，就大致係分咗4個設計方式嘅嚇。咁我就將佢譯做中文啦嚇。本身讀嗰時我哋係用英文讀嘅，咁不過用翻中文就大家容易溝通理解。第一個咧叫重力式嘅擋土牆，用 gravity 呢個重力式嘅擋土牆係啦。咁呢一種嘅，咁佢本身咧就係一個靠佢自身嗰個重量去聚住喺地下，咁而咧就做到一個牆身擋住啲土同泥，土係同水啦嚇，泥土同水。咁另一種咧就叫一個叫落咗好似一個拋錨嘅錨啊，牢固式嘅擋土牆，希望我冇讀錯嚇。咁呢種咧就叫 anchor 嘅擋土牆。咁呢種咧就係除咗一個牆身之外咧，佢做種咗一個 anchor 落去，即係話咧就係一個錨啊，船有個錨噶嘛，係咪抌喺海度咁啊固定部船啦？但喺泥土咧亦都可以有個錨嘅，可以 anchor 咗泥層入邊。咁呢個咧就有一啲固定標準啦嚇，咁有啲 British standard 需要跟循嘅。咁呢個我大概係講一個名稱俾大家啫嚇。咁第三個咧又一個叫懸臂式嘅擋土牆，咁呢個咧就叫 cantilever 英文嚟講嚇。咁呢種咧就係除咗好似頭先嘅 gravity 靠重力式嘅擋土牆之外咧，佢亦都靠翻佢本身個泥啦，同埋咧咁靠翻佢泥啦，同埋佢本身嘅水咧就壓住咗佢嗰個擋土牆，就令到佢咧增強咗佢嗰個叫 turn 啊，即係一個叫即係倒塌落嚟嗰個風險嚇。咁所以咧 cantilever 個方式咧設計係比一個 gravity 會再好啲，再鞏固啲嚇。咁另外一種啦，係啦，第四種就叫 piling， 一個樁柱式，一個板樁柱式嘅擋土牆啊。咁啊，總共咧就係4大嘅工程結構嘅分類嚇。跟住講咧就係話，除咗工程結構之外，仲有外觀嘅分類。外觀分類咧就好多種啦，真係，因為咧好睇自己個喜好啦，好睇嗰個後院佢成個後院個 profile， 即係佢嗰個有幾斜啦，斜邊邊啦，會唔會係太斜啦，或者會唔會可能有唔同嘅斜度啦咁樣。咁因應咧有唔同方式，咁但係咧佢其實可以混合處理㗎嚇。咁喺後半段咧，我會再講多些少嗰個有關於唔同設計嘅好處同埋唔好處嚇。咁啊，大概喺度帶出一個名稱俾大家啫嚇。咁啊，第一個咧利用重量啦，利用一個石屎牆身，或者咧叫石籠，即係一個石加埋一個金屬個籠喺度啊嚇。或者用一個磚塊牆身，頭先嗰個咧用一個磚塊牆身重力嚇。咁用唔同方式個重都係一個重力，就好似頭先嗰個叫 gravity 嘅擋土牆嚇。另外一個咧就係用木做嘅擋土牆，好似頭先啦，之前一個咧就係前人用木嘅擋土牆啊，咁係得嘅，可以用嘅，不過啲木咧要特別小心啲。咁其實木嘅擋土牆咧都幾多本地人會中意，因為咧佢好有一個田園嗰個質感啊，同埋咧令到個後院咧就有一個好一個花或一個田園嗰個魅力喺度嚇咁樣。咁另外一種咧叫分段式嘅擋土牆，呢種情況咧就係基於如果嗰個後院或者前院啦嚇，
嗰個斜度太犀利嘅話咧，我哋咧就唔會一下切去嘅，因為一下切去咧，佢承受嗰個壓力咧就好大。因為水嚟講咧，佢係計個高度嗰個水壓噶嘛。如果你一下咁高嘅，同你分三段，一、二、三咁樣咧，成個水壓就唔同晒㗎。咁呢個咧就涉及工程力學啦。咁呢度我唔講得太多住先啦嚇。咁呢個咧就有個好處嘅，外觀上有好處啊，就係咧望落有層次感啊。咁所以咧都有啲人中意係呢一種分段式。咁亦都分段式咧，加埋用木嘅話咧，其實都可以配搭得好靚㗎。所以呢啲係冇 contradiction，係冇互相抵觸㗎。好啦，咁啊用一個板裝飾咧擋到牆咧，咁呢種咧其實就有個好處，或者咧係一啲特別情況，例如咧你想擋一啲水，即係例如咧喺一啲河邊咧，你唔想自己嗰個間屋下邊水土流失咧，就會用呢啲板裝飾一層一層咁樣插落去嘅。咁呢啲咧就係防止啲水湧入嚟，即係你屋企個地基個位置啊。咁好多時呢種做法咧就係一啲比較係近河邊啦，或者係一啲叫大型嘅工程入邊有機會用。另外一種咧就叫蜂巢式嘅擋土牆，呢啲咧就係比較一啲叫大型啲嘅。嗱，最尾嗰兩種啦係就係牢固式嘅擋土牆同埋個蜂巢式咧，都係一啲叫大型啲擋土牆。通常咧係一啲叫路邊啦、山邊啦啲位咧有機會用呢種方式。咁一陣咧會有啲相俾大家睇下，可能大家會容易啲理解。好啦，咁講第一樣，亦都係作為家居花園係最常用嘅設計啊，叫重力牆嘅設計啊。咁個背後原理係點咧？咁我可以講多少少啦嚇。佢係首先咧係用翻佢自己嗰個磚啊，咁呢個啦，呢個上邊係用磚啦，係咪？或者咧？佢係可以用一啲石材嘅，咁後半段我有講下，佢用自身嘅質感同重量係聚喺度，跟住咧，如果有啲泥啊、水啊咁壓落去嘅話咧，佢就可以靠啲重量坐咗喺度頂住啦。咁呢種咧有個好處咧，就唔需要咧就做 foundation，唔需要加固，亦都唔使做 enforcement， 即是咧就係一個落鋼筋去，唔需要種落去嘅。咁呢種咧，相對嚟講係叫容易啦、快捷啦咁樣，亦都唔使涉及一啲打鋼筋或者做 foundation一啲額外工作。咁但係咧有樣唔好咧，就係佢只能夠係做一啲叫矮嘅牆身嘅啫嚇。如果當佢高嘅牆身，唔可以話完全唔得，因為一高嘅話咧，佢底要闊噶嘛，咁啊壓好多地方嘅。咁如果你後院係有嗰個面積限制嘅話咧，呢種叫重力牆嘅設計咧就唔係咁適合啊。咁喺後半段咧會講有其他方式處理。如果你話後花園空間係比較狹窄嘅、限制嘅，咁有其他方式處理。重力牆身咧就因應翻個花園環境啦，或者大家嗰個喜好啊。咁呢度咧就有啲例子啦嚇。咁重力牆身咧，除咗頭先用石屎之外咧，其實咧仲可以用一啲呢啲叫石籠啊，石嘅石頭啦，籠咧就係一個 basket 一個籃咁樣嚇。咁呢種無論佢係邊種設計咧，其實咧佢都係受住限制。大家睇到係好矮嘅牆身啦，佢唔能夠做得高嘅，唔可以做得高。一高咧就好大。如果用石嘅，咁你石材又好多。如果你話用英泥沙嘅，或者用 concrete 石屎嘅，咁你用好多石屎都要錢噶嘛，係咪？咁而且壓嘅地方亦都多啊。咁所以咧係呢啲咁矮牆咧，就可以用呢種重力牆嘅設計。咁正如頭先所講啦嚇，咁亦都有嗰個空間限制啦咁樣。好啦，石籠牆啊呢種咧，我覺得其實都幾靚嘅。嗱，石籠牆咧，好似頭先咁講啊，呢種啦，係啦。咁點樣做咧？首先咧就用一啲不鏽鋼條咧、鋼絲咧，就砌咗個籃先嘅。砌完籃之後咧，再將石塊咧就擺落去。咁啲石塊咧就用一啲圓嘅石春擺落去，其實好靚下嘅，即係當然啦，亦都涉及好似咁嘅情況，係咪？涉及翻你嗰個成個花園設計啦。嗱呢個啦，頭先講過啊，斜度啊，大家要好留意啊，因為咧呢個其實涉及好多工程學問喺度。嗱呢個其實好斜嘅，你考慮下，如果佢呢個唔係分1、2、3分3層，一下落個擋土牆，個擋土牆咁高，你想像下一啲水咁高，個積落個水壓幾犀利啊！所以呢種設計咧就係叫分層式，亦都係用一個叫重力式嗰個設計去解決呢個
後邊斜坡嗰個問題。咁至於做呢啲咧，其實就要首先咧要有一個砌咗嗰個金屬嘅籃喺度先至得嘅嚇。好，咁我哋繼續再睇啦。頭先講過啦，用木做擋土牆其實都有好多嘅。咁呢個其中一個例子啦。咁師傅就首先咧，佢就將呢個位置就斬咗一部分泥土出嚟先，跟住咧就種木樁落去。呢啲木樁啦嚇，呢啲木樁做完木樁之後咧，再做翻呢啲木板牆收口，係啦。咁呢啲都係啦，呢個就係完工後嗰個相啦嚇。咁木板牆個收口，但係咧都要留意下，因為咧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咁簡單話木樁木板就搞掂嘅，因為咧呢部分睇得到咧，其實咧我哋都掘咗好多泥。泥有樣問題咧，就係泥咧，如果個黏土係質重嘅話咧，個含水量一高嘅話，疏唔到水咧，大雨嗰陣時咧，佢吸收好多水分咧，就製造一個水壓非常之大，佢擁住你嘅牆身嘅，即係日子有功咧，可能呢啲木再加上佢浸水霉嘅話咧，有機會呢啲木霉咗，失咗個強度之後咧，亦都有機會冧。好似頭先之前頭2-3個 PowerPoint 嗰度睇得到係咁嘅情況啊。咁呢啲木咧一定要選取翻一個適當嘅木材啊。咁呢度我有兩個指引俾大家參考下。咁一個咧就英國標準啦，就係 BS8002啦。呢個咧就係對一啲 foundation 啦、groundwork 一個設計嗰個要求。另外咧對木方面要求咧就可以睇翻嗰個 U6嘅 EN1995嘅第5份嘅文件嚇，嗰個歐洲個規範。咁咧佢有講到有相關個木咧係要符合翻邊一個標準。咁呢度我就唔再詳細睇啦，因為再睇落去個文件係相當之多啊。咁好啦，咁繼續再睇下一個啦。咁分段式擋土牆啊，頭先睇咗啦。頭先咧用個石籠方式做一個分段式嗰個擋土牆啦，即係呢個啦嚇。咁另外咧用木都可以做到分段式擋土牆啊。呢個1、2、3層係咪？咁如果有需要嘅4層、5層都得嘅。咁呢種咧正如頭先所講，呢個咧因為個泥土咧佢係比較高啊，唔做呢個分段式嘅話咧，你啲木其實擋唔到個水壓啊。跟住咧就講一個樁柱式嘅方式嚇。如果咧大家後院係一個比較狹窄啦，而且有機會咧佢個水壓係比較大嘅話咧，例如佢個黏土性質嗰個黏土嗰個含量高咧，佢吸水量好犀利啊嘛。咁所以嘅話咧，用一啲樁柱直立式樁柱，但係咧呢種咧就要打落去嘅，種落去好深。咁例如呢兩種方式，呢一種咧用啲板方式嘅樁柱咧，呢個其實一環扣一環嘅。呢種咧就係可以有一個擋水性啊。咁例如咧，你喺河側跟嘅再起埋樓嘅，一定係用呢種方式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曼城又好，倫敦又好，周不時咪有啲河嘅，河側跟點解可以起到樓啊？唔驚沖走晒入邊泥沙咩？其實咧佢下邊咧就落咗呢啲板樁式打咗去，咁又防止啲水湧入嚟或者湧出去啦嚇咁樣。咁呢種咧好多時河流嗰時都會用啊。另一種方式咧就係種柱式，呢種咧就種柱啦。咁如果你本身係唔需要處理一啲好大嘅水壓嘅，咁種柱式都得。種咗柱之後咧，中間咧再落翻一啲木方去，咁就得噶啦嚇。咁呢種咧就叫地樁式或者樁柱式嗰個擋土牆。呢種咧就蜂巢式，其實就如果住家式咧就未必用咁多嘅。呢種蜂巢式咧就係俾一啲好斜嘅斜坡，而且又高，咁你要點樣處理咧？咁又係用一啲互相一環一環緊扣方式嘅。咁呢個本身咧就係未做之前啦，就塌咗落去啦，啲泥土啊，亦都流失咗啦咁樣。呢個咧就係整嘅期間嚇，整嘅期間啦，咁呢整好之後咧，睇得到其實佢好斜㗎嚇，好斜嘅。咁咧就用一種叫蜂巢式嘅擋土牆去處理呢咁斜嘅情況。但一般住宅咧，一般如果民居咧就唔會有啲咁斜，因為咁斜其實都有啲危險性啊。呢個亦都係啦。咁你蜂巢式嗰個功能係強嘅，但係咧建造費係好貴。而咧就係整好
呢個計數咧計到好精密嘅，因為咧佢咁大幅牆啦，呢個咧2-3米高，咁你想象下2-3米嘅水喺你後邊喎，係咪？咁當然佢唔係全部水啦，因為佢本身都會慢慢疏走嘅。但係當頭先所講大雨嗰陣時，再加上如果佢個土質係黏土性強嘅話咧，咁個水壓咧就可以好強嘅嚇。咁好啦，咁呢種咧建造成本亦都高嘅，但係咧佢佔嘅空間咧就唔多，因為佢係啦。OK， 好，咁我呢種咧就比較係大型啲嚇。咁我都講翻另一個 anchor， 即係一個叫牢固式。一般住宅就真係一般都唔會用嘅。不過我講得到呢個 topic， 講得呢個題目有關擋土牆咧，就唔差再講埋其他個方式嚇。因為大家如果當你認識咗各個擋土牆方式嗰時咧，咁就知道自己屋企或者睇下出邊啲人，有時欣賞下人哋做嘢都幾好㗎嚇。我有時都揸車經過見到做緊嘢，我哋停低睇一睇人哋點做。咁到時大家睇原來呢個咧就係牢固式啦。佢係點樣咧？就係其實咧佢係正常一個磚或者石嘅擋土牆啦，未完嘅。佢咧有一啲叫或者叫 soil nail 啦，或者咧叫 anchor 啦咁樣。佢咧就種咗一條好長嘅鋼條入去，跟住鋼條底咧佢有個膨脹開嚟，佢咧掹住啲泥土嘅，唔係一個喎。大家睇下就咁數啦，1啦、2啦、3啦、4啦、5啦，咁一揦都係啦嚇。咁呢個亦都係啊。咁呢度亦都係有啲擋土牆嗰啲 anchor 或者叫 soil nail 係喺度嘅。咁呢個咧就係喺一啲網站度攞出嚟啦嚇，攞嚟大家一齊討論下。OK， 好啦，咁大致上咧仲同大家講咗下，回顧翻啦，擋土牆嗰個工程結構咧就分咗4類嚇。咁而外觀嘅方式咧就有分咗好多種類，亦都未必分得晒喎。因為外觀嘅話咧，其實佢係視乎翻你自己屋企，甚至乎個人個品味噶嘛，嗜好噶嘛，係咪？有啲人中意用木嘅，有啲人中意用石材嘅，有啲人咧就中意有嗰個石屎嗰個工程感覺嘅，咁個個都唔同啊。好啦，講到呢個題目係咁多先啊。咁我哋個頻道咧嗰個 subscriber 嗰個增長咧就比較慢，咁希望大家咧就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咧，記住啊，一定要撳翻個 subscribe， 即係多多支持我哋。咁我哋咧就會有更加多嘅動力去製作多啲片，尤其是一啲叫工程性嘅或者資料性嘅題材咧，我知道係比較悶嘅。咁希望大家有興趣就即係支持下，冇興趣嘅都撳一撳個 like。因為咧，我哋講嘅題目咧，就除咗睇樓之外啦，有裝修啦，亦都咧，甚至乎呢啲工程項目咧，咁亦都係我一啲好有興趣嘅題目嚟嘅。好啦，今日同大家講係咁多先，記住啦，要 like、share、subscribe 撳埋鐘仔啊！多謝晒 ，thank you，拜拜。我哋喺倫敦、曼城、利物浦、伯明翰提供全面嘅物業管理服務，亦都有幫助海外嘅投資者喺英國置業。如果有興趣嘅話，歡迎你 WhatsApp 或者係上我哋嘅網站，或者係電郵我哋去了解更多嘅資訊。